終於攞咗個我命由我不由天嘅生日蛋糕啊！睇下個哪吒仔幾咁得意。不過唯一美中不足嘅就係呢，我叫個商家用繁體字寫我個名，寫繁體字生日快樂5玉龍呢，但係佢又偏偏用簡體。不過算啦，唉，總好過即係冇啊嘛，係嘛？不過依家喺大陸呢，叫個美團訂個生日蛋糕呢，送過嚟呢，真係好快脆。咁啊，成個過程1個鐘左右嘅啫，咁啊搞掂啦。係，真係唔錯啊！咁至少喺香港呢，我就暫時揾唔到一個店家呢，即係可以咁快速咁樣就預約咗個生日蛋糕過嚟，真係唔錯，呢個服務真係唔錯。好，依家開始拆禮物啊！拆咗個生日蛋糕先，睇下究竟係點樣先。好，重要時刻打開佢先。哇，哪吒仔蛋糕啊，哇，真係靚喎！大家仲唔祝我生日快樂？好靚喎，真係好靚喎，唔知食落去係點呢？